煎嗰啲餃子，一啲氣炸嘅小麥、燒賣，超靚拍得。都可以喺呢度拍，我覺得呢個拍呢個係幾好嘅。哇！即係你可以近海邊。係咯，你可以離海邊行下都好喎。可以喺呢度。哇！大魚啊！曾教我頂 shot 嗰陣時幫女女影嗰啲食物，佢開鋪頭嗰陣時，就係天然光頂 shot。又翻嚟剪片，仲要 book 唔到房，太多人啦。好遺憾嘅，都係冇房啊！啱啱喺樓下已經等咗1個鐘啦，諗住可能有啲人會走啦，都冇人走，所以即刻 book 咗聽日全日翻嚟剪，所以今日就快去食嘢先啦，我都唔知啊，買餸可能。食得未啊你？You'll wait for 5-10 minutes and the people put the mix and then you can enjoy it. Okay, thank you. 每天下。應該影，其實應該拎埋電話出嚟隨時影。係啊，但係你要除手套喎。係，咁啊係煩啲。好靚啊！即刻嚟睇下。係啊。紅燒牛肉麵，好靚。哇！幾好笑喎呢個節目。哇！聽到蜜蜂。哇！幾超啊！半製成品嘅蒙羅麗莎。係啊，佢撈緊啊！係啊。唔知啊，佢話佢食煙啊。唔會入嚟嘅，點解我哋呢？B&Q 要插喺個街度。好好啊，熄着燈嘅仲要。要放到嗰啲。有呢個嘅細路一定會好開心。可以又有消防員嗰個呢度叫咩啊？雲梯。雲梯。又有消防員嘅雲梯啦，跟住又有得廚房啦，又有千秋啦，仲有呢個滑滑梯，仲要呢度上面可以望到好遠好高咁樣，哇！超好玩，黐線，899磅。Ice cream 呀！好似好混好易滑。哇！好耐冇食嘅軟雪糕啊！要整翻個麵餅樣出嚟。嗯。仲有呢一啲醃咗嘅溏心蛋。哇！大廚喺度擺盤啊！我仲諗住再淋少少汁在面。好啊好啊！等佢熱一熱啲肉去。好。哇！超靚啊！我哋嚟到最尾一步啦，就搞掂啦！哈哈哈！呢一個真係 ，Oh my God！ 哇，個製成，哇幾型啊！有深度，哇！好 nice。
同我個影一齊。係，就係咁樣啦。哇！呢個燈光好型喎。玩型嘅燈光啊嘛，呢啲。哇嚇！可以咁樣整個 pan。哇！你唔好笑啦，媽咪。好型喎！影出嚟嗰個燈光。係啊，個側光啊嘛，先見到嗰啲立體感啊嘛。係。哇 ！S 位喎，媽咪。你有幾多手睇啊？20有冇啊？唔緊要，拍到就 OK。你鎖咗車啦嘛，係嘛？鎖咗。OK。因為咧，唔係㗎，佢嗰度好窄㗎，你要講埋。係㗎，係窄㗎，係窄㗎。嗰度真係窄㗎。本身我哋想要呢個位係，我覺得鬆動啲嘅，但係俾人拍咗。係。好嘢。晨早流流又去剪片啦，而家9:46，係因為得呢個時間 book 到房，所以琴晚落大雨啊，超大聲，所以而家周圍都勁濕咁樣。Yeah. I'm like, because it is kind of a thing of like, there's not really much we're gonna do. Yeah, exactly. I think we just be like, you know, we'll go in, we'll do as long as we need to do, but like, we're not gonna spend. 6 floor. Yeah, exactly. We're done 啲薰衣草喎，見人哋前院。好天啊！返屋企啦！我已經交咗份嘢，正式完咗 Year 3，Year 2，未完 Year 3，我都唔想咁快 Year。哇！超香啊！好，而家準備加一啲白蘿蔔、紅蘿蔔落去，跟住燜1個鐘就搞掂啦。好假咯個窗。話驚個。我驚掹出嚟會有痕啊！冇乜真嘅。因為你嗰個買咗間屋未㗎唔係。哇！今日好 M 痛，超攰，啱啱起咗身之後又瞓咗唔知幾耐，瞓下醒下碌 IG 碌到瞓着，跟住可唔可以起啊？今日係 Pip and Co， 繼續係3個 Victoria，而家睇到咁多，開始已經有少少 tragic 嘅感覺啦。我哋有好多人俾咗好多 warning，so 會好好天啊！而家等緊 G 同埋買咗呢個 Gather 嘅matcha latte。點解咁光？聽日同一輪講究竟。而家翻9點去呢個 short fiction 嘅 screening， 即係我哋睇下大家嘅片拍成點啦，剪成點啦。但係咧，而家咧我睇緊表，by the way，呢個係9點鐘，係咪8點幾啦？總之佢9點鐘開始啦，跟住我哋極度懷疑咧會有幾多人去咯。at least 我同我啲 group mate 會去咯。又係食當當嘅一日，哇氣晒添，太熱啦今日出面。